喂，大家好，呢度係 Garden，呢度每日咧就會做啲金融市場上一嘅分析啦，然之後講啲部署同埋策略嘅，仲會講啲做 day trade 做法啦。影片就講重要位置做參考嘅。我哋睇睇呢個香港嘅恒生指數分析啦。首先啦，我哋 review 翻上一次分析先。咁上一次分析咧就應該上個星期六係啦，週末影片 regular 做嘅週末影片去 update 大家啦。嗱，咁都係要講一講一啲重要少少嘅 information 啦。咁我哋先睇一睇一個大少少嘅 picture，再慢慢仔細拆細，即係我哋點樣睇長線啊，再一啲中線啊，再一啲短線啊，咁樣慢慢再去睇啦。嗱，咁嘉頓啦 review 翻我哋睇2022年呢，有兩個位置比較上重要啲嘅。咁第一個位置就係呢個藍色呢個 area 啊，俗稱我哋港股嘅終極大 boss 啦。如果之前一直跟開嘉頓嘅聽眾朋友呢，咁應該好清楚呢個知道呢個位置啦。呢個藍色呢個區間藍色 area，咁大概就22,200至到21,600呢個位置。係啦，咁呢個位置呢，咁之前講咗啦，係港股嘅終極大 boss 啦。咁只要咧恒生指數咧成功挑戰咗呢個港股終極大 boss 嘅話呢，咁我哋未來後市嚟講呢，咁就會更加靚仔啲嘅。咁就可以更加睇更加高嘅位置啦。咁係啦，咁呢個就我哋2022年非常之睇重嘅其中一個位置係啦。咁當時應該仲未成功挑戰住嘅，即係講緊今年嚟講嘅1月。咁而家就當然就已經衝咗上邊啦。咁係啦，咁但係呢個我哋都要 remind 住嘅，比較上重要。2025年開始，咁至於下邊嚟講呢，有啲咩位置呢？嘉能比較上睇重嘅話呢，就係呢個位置18,500呢個位置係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講緊2022年啦。如果恒生指數咧仍然企到喺18,500樓上嘅話咧，咁我哋方向咧仍然都有條件繼續向上睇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比較上重要嘅兩個位置啦。2022年嚟講，咁我哋會睇住呢兩個位置啦。咁係啦。咁而家嚟講啦，恒生指數就升到比較上高嘅位置啦。咁所以呢兩個位置比較上遠少少啊。咁但係我哋都要 remind 成個恒生指數啊個走勢啊個故事係點樣啦。咁如果你唔睇住呢啲咁大 picture，淨係 focus 喺可能而家呢刻點樣睇嘅話呢，咁之前都講咗啦。咁我哋呢就好似即係你有兩隻眼，咁但係你就好似揞埋咗自己一邊眼咁，咁你睇嘢就唔夠全面噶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都要睇睇我哋整個大格局、大環境係點樣睇，再慢慢拆細去再分析落去呢。咁從而自己就知道成個市場嘅全貌係點樣啦，自己知道個市場身處喺邊個stage 度啦，咁從而你再去做交易啊，再訂立一啲部署策略啊，去做交易嘅話呢，咁會更加得心應手嘅。係啦，咁成日都強調呢樣嘢，我哋睇圖一定要即係睇市啦，一定要由即係啲大方向、大環境，慢慢去睇落去嘅，就千祈唔好淨係睇住眼前而家呢啲嘢，唔好咁短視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個我哋清楚知道啦。咁至於我哋近期即係譬如再中期少少點樣睇呢？即係講緊譬如港股2022年嘅第四季係啦，9月打後至到12月，我哋會點樣睇呢？咁因為坦白講，如果而家仍然睇18,500嘅話呢，個位置係比較上遠少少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哋點樣再拆細嚟睇呢？咁我哋就會睇住譬如 Q4 點樣睇啦。Q4 嘅話呢，咁之前 update 咗大家啦，咁嘉頓就有個非常之睇重嘅位置，就係一條紅色線啊，就大概係23,500呢個位置啦。咁如果恒生指數即係喺嚟緊呢個第四季度啦，仍然企到喺23,500樓上嘅話呢，咁個方向呢，仍然喺中短期嚟講呢，我哋仍然有望繼續向上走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但係如果當佢真係跌翻落235樓下嘅話呢，咁就我哋就有需要去略啦，有機會呢，恒生指數就見咗頂噶啦，咁就有機會就可能回翻低少少先，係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會睇重23,500呢個位置啦，擺一條紅色線喺度嘅。咁而家啦，仍然都企喺23,500樓上，咁所以咧，我哋仍然都係 keep 住2022年啦，繼續向上睇，第四季啦，仍然繼續向上睇，係啦。咁再拆細嚟講啦，一啲再短線少少，即係再中短期少少嘅睇法點樣咧？就係每個月就俾咗兩個位置俾大家，咁我哋再借助呢兩個月嘅話，咁你就會更加清晰知道我哋恒生指數係點樣走啦，即係再一啲近期嘅睇法。咁9月份啦，咁嘉人就俾咗兩個位置俾大家啦，咁每個月都係噶啦。咁啊上邊咧，我哋就會睇住25,950啊，咁下邊咧就會睇住24,870啦。咁如果恒生指數仍然喺9月份裏邊咧，能夠走出25,950樓上嘅話咧，即係代表9月份咧個 timing 上面啊、時機上面啊，亦都係吻合我哋嘅大格局嘅方向。繼續向上走，咁所以咧一企到上25,950樓上企得穩嘅話咧，咁我哋9月份咧毋庸置疑噶啦，一定繼續向上走噶啦，一定向上買噶啦。咁當佢萬一跌翻落去24,870，即係我哋9月份嘅重要位置樓下嘅話咧，
咁我哋咧喺9月份嚟講咧，咁就同我哋嘅大方向嚟講有少少衝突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未必咁進取去做買住，係啦，有條件可能會回翻低少少添，係啦，咁所以呢個就要壓略少少嘅25950同埋24870，講緊9月份我哋點樣睇？咁但係啦，如果佢仍然都喺中間嘅話咧，即係代表咧佢就未咁快有方向住，即係俗稱喺中間度上上落落先，係啦。咁至8月其實都除咗8月初啦，出咗去一下之後咧，其實8月份咧都圍繞住咧上邊呢個258啦，同埋下邊248左右啦，呢啲位置喺度做嘅，即係俗稱我哋嘅樓層嘅最頂嗰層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其實睇翻今個禮拜啦，今個禮拜嘅話咧，恒生指數咧仍然都係呢兩個位置喺度做嘅啫，係啦，都係未走出呢一個大樓層上邊。咁啊，我哋9月份重要位置都係未出到啦，咁係啦，咁所以暫時嚟講啦，9月份咧，我哋都係咁樣睇住嘅，係啦，咁啊再短期少少啦，即係譬如上個禮拜我哋點樣睇咧？咁係啦，咁上個禮拜咧，咁嘉能咧就見到咧，恒生指數咧，首先啦，我哋知道個大picture 啦，譬如2022年啦，我哋方向向上啦，Q4 第4季啊，都係繼續企喺重要位置樓上啦，咁所以我哋仍然有條件向上走嘅。而9月份咧，佢未出到我哋嘅重要位置樓下，即係2487樓下，咁所以咧，我哋仍然有條件繼續向上，係啦。咁甚至乎上個禮拜啦，見到佢上緊樓梯級啦，咁係啦，喺呢一格嗰度，咁啊上咗上面嗰格，咁所以咧，上個禮拜啦就同大家講啦，咁我都會仍然碌貨，有冇啲買入機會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短線少少操作咧，就係我哋會睇住254呢個位置啦。如果做到support買上路咧，就睇下有冇機會咧向翻上邊呢個位置，譬如258呢個位置啊，甚至乎如果跌翻落低少少，下邊一格25210左右啦，咁我哋都係睇下有冇啲買入上路做到嘅話咧，睇下有冇機會再向翻上邊，係啦，咁啊上面就254啦，咁都係企咗上254樓上先至再去睇258啦，因為始終咧大家知道啦，恒生指數咧未出到我哋9月份重要位置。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會清楚知道啦，未限住，咁甚至乎咧上個禮拜都同大家講咗啦，恒生指數仍然企喺我哋嘅大嘅樓層最頂嗰層嘅上邊，未出到去，係啦，咁呢個樓層嘅大地板就係24870啦，上面就係大概258左右啦，咁見到恒生指數今個禮拜啦，咁啊最後咧咁啊都係 hold 住咗幾個重要位置附近啦，喺度上上落落咁啦，咁就你見到最高。今個禮拜咧就係去到個大樓層嘅天花板258呢個位置，咁啊最高就做個25787啦，咁係啦，咁啊最低咧，咁啊應該係星期四嗰日係啦，咁啊最低咧又跌過落去樓下24910幾係啦，咁啊同我哋嘅重要位置又未出到去啦，咁即係我哋上邊嘅大樓層嘅24870嘅大地板啦，咁最後又翻去中間嘅位置係啦，咁啊應該同上個禮拜咧應該收市都差唔多啦，睇一睇一個周線圖就清楚知道啦，即係等於冇行過咁樣啦，即係上個禮拜就做咗啲即係小陰燭啦，咁今個禮拜又再做一啲小陰燭啦，咁頂底都冇出過去嘅，咁所以今個禮拜就基本上就唔係太特別喐啦，恒生指數係啦，咁啊但係我哋嘅方向啦、位置啦，咁暫時嚟講咧，我哋睇法都係仍然都係冇變嘅。好，咁啊，所以嚟緊恒生指數，我哋後市點樣睇呢？咁啊，講之前咧，希望大家咧要幫手啦，真係要大家睇完影片嘅做到一步，留言、點讚、訂閱、分享，撳埋隔離小鈴鐺啦。咁都喺度講一講啦，有啲朋友仔咧都問嘉能平時用開啲咩平台 broker 去 trade 呢個金融市場㗎？咁有間 broker 咧就叫做 Pepperstone，咁呢間 broker 係嘉能其中一間有用嘅 broker去做呢個金融市場嘅，咁啊當中就非常之多產品可以做啦，例如外匯啦、加密貨幣啦、指數啦，咁啊道指、納指、標普呢個 DAX 香港嘅恒生指數都可以做到啦，咁啊甚至乎呢個大宗商品啦、黃金、銀、油、natural gas 係啦，咁啊全部都可以做到啦。咁大家如果係嘉能聽眾朋友咧，有2個優惠可以送到俾大家。第一個優惠就係呢個獨家嘅佣金回贈啊，咁呢個優惠就非常之好啦，即係你做交易變相佢就直接送錢落你戶口度，第二日朝頭早即刻到帳，直接可以提款嘅啦。咁所以呢個優惠咧就非常之快啦，因為每一日結算係啦，咁啊累積上邊係啦，第二日就即刻收到錢。跟住之後第二個優惠啦，佢就係贊助你用呢個付費版嘅 TradingView 啊。咁呢個優惠咧，呢個佢就最高級別咧就可以贊助你 Premium 級別嘅。係啦，咁啊應該 TradingView 最頂級嘅計劃咧都係 Premium 嘅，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咧，就可以研究下呢間 broker 啦，適唔適合大家用？適合嘅，咁就可以攞埋頭先所講嘅2個優惠啦。咁如果有興趣點樣做咧？咁以往啦，你睇嘉能嘅 YouTube 影片啦，咁下邊咧有個影片資訊欄嘅，我就擺呢條 link 喺度啦，叫做嘉能使用的平台 broker。只要你撳翻呢條 link 去開戶嘅話咧，佢就直接知道你係嘉能聽眾朋友，就可以直接攞到頭先所講嘅2個優惠啦。
咁如果你本身已經係呢間 broker 嘅用戶用緊嘅啦，甚至乎可能以前有個戶口冇用一排，而家想重新用翻去做交易，攞翻呢兩個優惠得唔得呢？咁都冇問題嘅。咁你就可能咧要撳翻呢條 link Telegram 聯絡翻 Garden，咁 Garden 就再教翻你點樣攞呢兩個優惠啦。咁啊，再一次多謝大家支持啦。咁希望大家咧支持之餘，希望大家都要記得睇完影片嘅，記得留言、點讚、訂閱、分享，多多支持啦。好，咁啊講翻恒生指數啦。嗱，今個禮拜啦，咁啊月中左右啦，暑假就完咗啦，8月份，咁就啱啱過咗一個禮拜，係啦。咁今個月9月份咧，應該最特別嘅關注都係聯儲局究竟有冇機會減息噶啦。咁啊之前咧就鮑威爾啦，最近期嘅言論咧就係放鴿喺呢個 Jackson Hole 上邊，係啦。咁咧就大家市場 expect 呢個聯儲局咧應該今個月有機會減息嘅，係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始終都係預期啫，未塵埃落定嘅嘢咧都唔夠膽100% 肯定。咁但係我哋見到個市場啦，譬如美股指數啊呢啲方面咧，就已經好似預先反映咗咁樣啦，即係價格走勢上面。咁港股會唔會受影響咧？咁暫時嚟講啦，咁我哋都係 focus 翻喺港股嘅價格走勢比較上更加好啲嘅，係啦。咁啊之後如果真係有啲特別價格走勢變動之後咧，咁啊先至再 update 大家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點樣對待一啲可能一啲大嘅 fundamental 啊，一啲大嘅新聞啊，或者一啲重要嘅數據、重要嘅 news 啊去做啦。係啦，所以千祈唔好即係呢個提多少少啦，即係千祈唔好覺得覺得市場覺得佢會減息咯，因為大家都好一個書本上嘅邏輯就係減息個市一定會升噶咯，係咪咧？咁係啦，或者唔知做啲咩動作個市一定會跌噶咯。咁大家本住呢樣嘢嘅話咧，就去做交易嘅話咧，從而去忽略咗可能價格走勢啊，當下嘅市場點樣走啊，甚至乎嗰個市場處於咩個階段啊，咩個 stage 度啊，咁會唔會個大方向、大格局嚟講有啲咩特別嘅變動啊咁樣？如果你忽略咗呢啲咁嘅資訊咧，純粹去 base on一啲新聞啊，一啲咁樣嘅消息去做交易嘅話咧，炒賣嘅話咧，會蝕底少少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個就少少去提點大家啦，即係唔係話嗰個新聞嗰個數據嗰啲 fundamental 唔重要。咁我哋知道嘅情況下，我哋再去驗證究竟係咪同我哋諗法啊睇法一樣噶嘛？咁點樣去驗證呢樣嘢咧？咁我哋就 base on我哋嘅價格走勢，去話俾我哋知，個市場話俾我哋知係咪咁樣睇啦。咁所以啦，暫時嚟講咧，個市場話俾家人知係點樣咧？暫時嚟講，我哋仍然個方向咧都可以向上走嘅。咁頭先講咗啦，我哋點樣去確定呢？就係首先第一，我哋2025年仍然企18500樓上，係啦。咁呢個非常之遠啦。咁但係第二，咁當然近期少少嘅，仍然都企喺235樓上。咁即係代表我哋未來即係至少限到Q4都未可以咁快睇淡住嘅，都係有條件繼續向上走嘅。咁呢啲就係點樣個市場話俾即係我哋知啦。係啦，咁大家清楚知道啦。咁所以暫時嚟講呢，頭先所講嗰啲大少少即係遠少少嘅方向咧，仍然都冇變嘅。我哋仍然都有條件繼續向上走，係啦。咁至於再短期少少啦，9月份啦，咁頭先都講咗啦，我哋就會睇住25950同埋24870呢個位置啦。咁暫時而家港股咧未出到去出邊嘅，咁所以暫時都係處於一個等待嘅 stage 啦，即係喺度企喺度唔喐住嘅 stage 啦，呢個階段啦，咁係啦，咁大家要清楚知道啦，咁暫時而家就係圍繞住呢個，即係首先啦，9月份重要位置嘅中間啦，咁即係同埋上面嘅大樓層嘅中間啦，未出到去住啦，咁所以仍然都係睇住呢兩個重要少少嘅位置，咁因為上面嘅大樓層天花板同我哋9月份重要位置咧差唔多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用埋9月份嘅重要位置啦，25950去睇啦，呢個月係啦，咁所以咧暫時嚟講仍然都係中間，所以未咁快有一個明確少少9月份嘅方向出嚟住。萬一佢真係跌翻落24870樓下咧，我先至會可能即係同8月份一樣啦。之前解釋過啦，有 contradiction 就可能未必咁行得咁順嘅啦，個市係啦。咁之前8月份就係 exactly 一個例子啦，你會見到個分別所在。首先之前啦，譬如5月份，因為首先我哋當時講俾大家聽18500樓上啦，我哋方向仍繼續向上睇啦，而佢亦都配合埋我哋譬如5月份嘅重要位置分析，佢企喺重要位置樓上嘅，即係代表有兩個條件係繼續向上，咁所以會行得比較上 smooth 啲嘅。
係啦，6月份都係啦，7月份都係啦，企到上重要位置樓上嘅，就會行得比較上順啲 smooth 啲嘅。咁但係8月份就有少少分別啦。咁我哋方向繼續向上睇，咁但係佢跌翻落8月份重要位置樓下，即係代表個市場就喺嗰個 moment 嗰個階段就要唞一唞啦，停一停啦。代唔代表佢會扭轉成個方向呢？咁我哋就會睇住，譬如紅色線咯，235咯，佢冇跌落去樓下嘅，即係代表個方向未扭轉，只不過嗰個月份代表嗰個月份係向下走啫，係啦。咁你會見到個 stage 就係咁樣啦。咁而家9月份啦，其實就亦都冇上到上面，亦都冇跌落樓下，而家比較上 neutral 啲啦，中性少少啦，咁係啦。咁所以而家暫時嚟講個市就係咁樣睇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就係我哋9月份啦。咁始終未出到去出邊啦，咁所以暫時都未咁快判斷佢有方向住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要講個方向咧，就係我哋譬如睇住235啊，同埋185啊嘅樓上，即係我哋嚟緊未來幾個月都係有條件向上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身處喺市場個階段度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今日就唔知道大家即係明唔明白頭先所講嘅嘢啦。咁係啦。咁如果唔明白嘅，咁大家不妨可以喺下邊留言去發問，甚至乎你可以聽多1-2次嘅，係啦。或者你可以 day back 翻之前啦，有啲恒生指數嘅影片啊，都解釋過呢啲嘢好多次嘅。係啦，因為始終即係唔好怕家庭長氣啦，因為我相信每一次嘅影片咧，都可能有啲新嘅聽眾朋友去加入啦，咁所以我都有啲重要嘅 message 咧，都不妨每一次都要提點大家，同埋要講一講啦，以防啲新聽嘅朋友可能未清晰啊、未知道啊咁當然啦，如果大家有時間嘅，即係想進一步了解多少少嘅，咁都不妨去睇翻之前。咁一陣片尾啦，我都會擺一個恒生指數個清單喺度啦。咁記錄翻以前一直以嚟每個星期去做嘅影片啊 ，update 大家咁樣，咁大家就可以方便去揾翻之前嘅影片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我哋點樣睇9月份啦。咁至於下個禮拜，譬如再短期少少嘅睇法點樣呢？咁其實好簡單，同上個禮拜一模一樣，因為上個禮拜就等於冇變動，因為我哋收市開市都係大概喺254左右附近，係啦，即係同上個禮拜一模一樣啫。咁所以下個禮拜呢，都係等於上個禮拜我哋嘅睇法一樣啦，個做法都係一樣啦。咁我睇一睇啊，有冇機會下個禮拜啦，能夠企到上254樓上啦？呢個係最 perfect 嘅做法。佢能夠爬到上面嘅，然之後254樓上有買入信號嘅話呢，咁我就會向翻上面睇啦。咁上面就當然係258啦，甚至乎再上就係259啦，我哋9月份嘅重要位置啦。咁當佢上唔到上面住嘅，咁我睇下有冇機會啦，可能要回翻低少少啦，呢個252呢個位置啦。咁然之後做到一啲 support 買入信號呢，都係向翻上面睇嘅。係啦，咁當佢跌翻落252樓下嘅話咧，咁我就有機會可能短期裏邊咧暫停去做買先，等佢爬翻樓梯級先向翻上走。因為如果跌翻落252樓下咧，即係代表佢落翻樓梯級啊，即係而家暫時呢一格度啦，咁落咗下邊嗰格啦，咁再落翻252咧，即係代表佢落翻樓梯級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喺下邊嘅話咧，有條件可能向翻下邊睇，咁但係都唔會太遠嘅啫，都係下邊我哋9月份重要位置24870呢個位置。係啦，咁就要睇一睇，去壓叻少少。佢真係跌翻落24870樓下嘅，咁我9月份先至會再考慮翻，睇下有冇機會向翻低少少嘅位置再睇啦。咁頭先就解釋過俾大家知道啦。好，咁應該非常之清晰噶啦，恒生指數。咁希望幫到大家啦，同埋希望大家咧記得睇完影片嘅留言、點讚、訂閱、分享 CLSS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，想揾個老師喺市場上1對1去教你點樣做 trade 獲利，街住你去賺錢呢，下邊有條 link 嘅 Telegram 可以嘗試聯絡Garden啦，睇下有冇啲有用嘅資訊可以教到大家啦。今日係咁多，之後再見。